洪恩堂嘅弟兄姊妹，主內平安。感恩又能夠嚟到你哋嘅教會啊！好溫馨嘅嚟到，特別咧一嚟到咧就係門口有茶飲啦，又有咖啡飲啦，係嘛？即係好一個家嘅感覺啊！為你哋感謝神嚇，真係好好嘅一個地方嚇。今日我選取嘅經文係喺哈該書第1章嚇。哈該書主要嘅內容咧，其實係講神要求當時猶大嘅百姓重建聖殿。一開始咧，好多時人哋睇哈該書就會諗啦，即係話我成間教會喺度啊，係嘛？即係仲叫咁好添，係嘛？即係裝修又唔錯，地方又唔錯，都未冧係嘛？咁點解要重建聖殿咧？咁我聽哈該書對我嚟講有咩意義咧？咁首先我就想大家知道咧，當主耶穌為我哋嘅罪釘喺十字架，死咗埋葬復活升天之後，教會就係耶穌嘅身體。亦都講緊咧，地上嘅教會就係代表主嘅同在，所以咧，我有一樣嘢呢度搞清楚咧，就係原來咧神嘅殿啊，呢度咧就係神嘅殿嚇，即係呢一個地方咧就係我哋要預備咧復興同重建嘅地方嚇，即係唔係咧話仲喺度喎咁樣，唔係咁樣嚇。另外咧，我哋嘅身體都係咧上帝嘅殿嚇。所以今日我好想從哈該書裏邊同大家反思一個重要嘅問題，就係教會同你個人，即係我哋每一個信徒，我哋應該做啲乜嘢先至係合神心意嘅。另外就係我哋點樣復興教會，亦都點樣復興自己。教會復興唔係講緊淨係人數多寡，唔係講緊間禮堂有幾靚。我哋嘅生命嘅復興，亦都唔係講緊我哋淨係讀幾多次經，祈禱幾多次禱，而係究竟呢一個嘅地方同埋我哋嘅生命有冇好好嘅被主使用？所以今日好想咁樣去探討下。咁我會分咗幾個分題，不過喺讀哈該書之前呢，我好想咧俾大家了解少少背景啊，因為可能有啲人都未必常常去睇舊約啊，因為我哋都好少睇舊約㗎，我發覺啊。哈該書咧其實係寫於大約咧喺主前嘅520年，其實好短嘅啫，仲有得2章，所以好易讀。不過裏邊總共有4個嘅神諭，每一個神諭嘅開始都係由一個日子同埋一句嘅句式開始，所以如果你讀哈該書咧，非常之容易分㗎啦。一開始就都係耶和華嘅話臨到哈該。今日我好想咧先交代簡單嘅歷史背景。如果唔係咧，聽起上嚟咧，你會蒙查查嘅，讓大家容易啲。首先咧，大家知道咧，以色列人曾經3次咧被擄到去巴比倫嘅，跟住咧佢哋又回歸，係嘛？我哋先睇下個3次被擄嘅情況嚇，有唔同嘅時間啦嚇，咁啊好簡單講下，譬如主前嚇喺605年。一擄就擄咗咧嗰啲就皇宮嘅精兵先嚇，即係擄你，梗係擄你啲勁嗰啲先啦，係嘛？跟住咧喺主前597年咧就擄咗約雅敬啦，同埋一啲嘅精兵啊，約雅敬王嚇。跟住之後咧就出現咗咧聖城被焚，猶大亡國，跟住就係百姓同埋王咧被擄到巴比倫嗱，所以點解嗰個嘅聖殿被毀咧？就喺呢個時段啦。跟住咧，去到主前嘅538年咧，就第一次嘅回歸。點解會回歸咧？就係後來波斯崛起嚇，波斯咧滅咗巴比倫，成為咧雄霸近東嘅一個嘅帝國嚇。咁當時波斯王一個你好聽過㗎啦，聖經裏邊一個叫古列，喺主前538年下詔，允許以色列人翻去耶路撒冷重建聖殿。咁樣就出現咗第一批以色列人回歸。哈該書提到回歸有2個好重要嘅人物，頭先你讀咗㗎啦，一個叫做所羅巴伯，一個叫做約書亞。呢2個咧係喺波斯統治之下，喺猶太人嚟講最高嘅領袖。第一，呢一個嘅所羅巴伯係最高嘅行政領袖，而約書亞就係最高嘅宗教領袖。當時佢帶住5萬人左右去回歸，翻到去耶路撒冷呢個地方去重建聖殿，恢復敬拜嘅中心。當然之後仲有第2、第3次嘅回歸。喺第一次回歸之後，主前嘅535年2月，佢哋其實已經開始動工
建呢一個聖殿㗎啦。根據咧喺呢一個嘅前邊嘅以斯拉記講咧，就係佢立咗根基㗎啦。即係咧，你起嘢梗係要立咗個根基係嘛？然後咧，佢哋就面對好多嘅困難，好多嘅問題，加上咧敵人開始反對，最後亞達薛西王下令：喂，你哋唔好搞咁多嘢啦，唔該，停工，冇得搞。直到咧又有另外一個王叫做咧呢一個嘅波斯王叫做咧大利烏一世，佢重新允許以色列人建聖殿。嗱，不過好可惜，因為之前嘅經驗。呢一啲嘅以色列人咧對聖殿嘅重建一啲都唔起勁，即係可能心諗你唔好搞我啦嚇。結果咧又停工，去到主前嘅520年，就係哈該書嘅1章1節，佢嘅係咁講啦。佢話神咧就同哈該同埋2位嘅即係領袖咧，就對以色列民啦展開責備同埋勸勉。嗱，我想大家諗一諗。主前538年回歸，535年立咗根基，跟住哈該喺520年宣講，咁究竟佢停工停咗幾多年？瞓咗啦，係咪？大家已經幾年啦？哇！邊度咁醒啊？哇！主席犀利啊，真係係啊，10年即係證明得主席唔瞓得㗎，就知唔知啊？其他可以瞌一瞌㗎，係咪啊？OK， 停咗工15年。嗱，你諗下咁重要嘅事情，重建聖殿，佢哋點解竟然停工咗15年？跟住哈該書嘅第1章1到5節，就係第一個神諭，神要同佢哋講乜？今日我從呢個神諭裏邊有幾點同大家分享。第一點，我咧叫佢嘅主題叫做主次不分，喺第1到第4節。嗱，頭先讀咗啦，唔使特別讀啦嚇。如果你有留意第2節啦，萬軍之耶和華如此説嚇，即係為呢啲百姓咧，對於建造耶和華嘅殿，佢哋認為係乜嘢啊？時候未到。嗱，如果用我哋而家嘅言語講，好簡單啫，未 timing 唔啱，係嘛？即係 timing 唔啱嚇，唔係唔做。嗱，你要搞清楚佢哋冇咁大膽嘅，即係神叫佢起聖殿，佢夠膽話你唔好搞我啊咁，唔會嘅。即係而家今日神同你講咧，話你要讀經祈禱啦，咁係嘛？你都唔會話唔好搞我啊，你都話忙啲咁係嘛？我哋咧都係咁答上帝嘅 timing 唔啱。嗱，呢一句咧表明以色列民唔係唔知道重建聖殿嘅重要性。唔係唔知嘅，甚至佢哋覺得係啊，上帝要我做啊。不過佢哋就話啦，我冇話唔做啊神。不過咧就係時間未到。嗱，百姓用乜嘢理據認為時間未到咧？嗱，我哋先睇下百姓先，睇下喂究竟神係咪屈咗佢啊？可能真係時間未到咧，係嘛？嗱，頭先講啦，喺回歸之前咧，之後咧，其實佢哋曾經真係展開過一輪嘅工程嘅。不過就係因為出咗好多問題嗱，佢哋先建咗祭壇，又立咗根基，佢哋確實咧面對住好多嘅問題嘅。佢哋又冇講大話嘅。嗱，第一，當時耶路撒冷土地非常之荒涼，經濟環境好差。第二，喺建造工程裏邊咧，附近嘅各國嘅族群住喺度嘅人啦，當然你走咗咁耐咯，係嘛？同埋波斯嘅官員咧不斷嘅批評同埋反對。仲有嗱，呢個咧你讀聖經會知道啦。撒瑪利亞嘅貴族咧，對於回歸嘅猶大人咧，非常之有敵意㗎。而呢啲貴族咧覺得，喂，我哋咧就已經喺度咁耐啦嚇，你啊走嚟搞震嚇，佢唔願意將呢個特權咧俾翻猶太人嘅嚇，即係呢都係利益問題啦嚇。好多時地上打仗都係因為呢啲問題嚇。咦？如果係咁，你睇一睇嗱，經濟又唔理想。又有人喺度搞來搞去，咁呢啲百姓話時間未到，合唔合理呢？嗱，理論上就真係幾合理嘅，係嘛？不過我想大家睇第3、第4節。第3、第4節咁樣講，耶和華嘅話藉哈該先知傳講說：這殿荒涼，你們自己還住在天花板的房屋嗎？咦？點解神咁樣話佢哋呢？其實神直接指出佢哋生命中好核心嘅問題。呢一群屬神嘅子民，佢認為建聖殿咧就未係時候嚇，面對咁多嘢。不過咁建自己間屋咧就冇乜問題喎。嗱，
咩嘢係天花板嘅房屋咧？嗱，我想澄清一下先，即係唔好諗住吓乜上帝咁嘅，建間屋唔俾起天花板嘅，咪漏水係嘛？即係唔係要建茅屋啊嘛咁？其實天花板嘅房屋咧係指上等嘅木材裝修得一間可以叫做豪華嘅大屋。點解咁講咧？因為呢個原文嘅字經常用嚟形容王嘅宮殿啊，即係咩啊？豪宅係咪啊？我諗唔止啊，即係靚嘢啦。總之嚇，神咧唔係批評人住有天花板嘅房屋，神係講緊喂，你哋既然豪裝自己嘅屋企，但係你哋可以任上帝嘅殿荒涼。請問你擺咗神嘅位置喺邊度？如果當時政局真係咁唔穩定，經濟又係百廢待興的話，唔見上帝嘅殿唔係時候唔出奇，但係百姓卻自己去掛住去建立自己嘅豪華嘅房屋。百姓花盡心思時間嘅係為自己喺呢個地方謀一個好嘅環境，將來嘅生活去籌算。神嘅事佢卻擺到最後啊！所以神重重嘅責備。神藉著哈該先知喺度糾正以色列民一個錯誤嘅觀念，就係主次不分，輕重不分，做事永遠有先後嘅。佢哋用咗自己嘅金錢、時間嚟先處理自己嘅事，將神嘅事擺到最後，甚至拖下先，生活享受先至係為重，神嘅事為輕，所以聖殿嘅工程足足停咗15年之久。弟兄姊妹，第一樣我好想大家反思嘅就係我哋今日無論係喺神國嘅事，無論係我哋自己屬靈嘅生命，喺教會呢個家嘅裏邊，我哋有冇主次不分？你有冇急神所急㗎？定係你淨係中意做我自己嘅事，神嘅事我拖下先啦？我會唔會係咁呢？聖經點樣話俾我哋聽？聖經清晰話俾我哋聽，你們要謹慎行事，不要像愚昧人，要做智慧人，愛惜光陰，因為現今嘅世代邪惡啊！我哋做一個上帝做我哋係好鬼公平嘅，每人都係7×24嘅，係咪？冇一個人多啲噶嘛，係咪？係一樣嘅。但係問題係我哋點樣有智慧嘅去用我哋呢24小時？如果我哋唔謹慎，我哋就會浪費一啲冇益嘅事上。我哋要愛惜光陰，善用時間，做神喜悅要我哋做嘅事。先後次序同埋主次係非常重要嘅。你懂唔懂得運用好你每一日呢？我以前喺商界嘅時候咧，好中意講 time management 嘅時間管理。咁呢個圖咧，我諗冇咩人陌生啦。呢個比較簡化嘅，因為理論上咧可以做到7至8格。我做咗一個比較簡單啲，就係咧，通常我成日都講喂，我有時對啲同工講喂，你唔好做咗啲唔緊要嘅先啦，大佬係咪緊要嗰啲你唔做係嘛？因為我哋成日都主次不分嘅。咩係 time management 咧？就係你見到有4格啦，係嘛？通常我係會做啲咩嘅咧？就係做緊急同埋重要㗎啦，係嘛？咁跟住嗰啲最後係乜嘢啊？唔緊急又唔重要啦。咁當然中間咧就會有緊急不重要嘅拉扯啦，同埋重要不緊急嘅拉扯啦，係嘛？嗱，我哋好多時咧出咗2個問題。第一個問題，我哋連放呢啲格都唔識嘅。咩叫放呢啲格都唔識咧？就係究竟乜嘢係最重要嘅咧？咁有時啲人會擺咗，即係我成日都同啲年青人講笑嘅，即係如果俾你哋填咧，話我識填啦。最緊急最重要梗係爆機啦，係嘛？係咪？如果唔係你唔會用最多時間打機㗎，啱唔啱啊？你唔會飯都唔食去打機。嗱，最緊急一定唔係食飯嘅，係你餓唔死嘅，全部都係神仙嚟嘅。我成日笑佢哋嚇。如果家庭主婦啊，通常最緊急係咩啊？諗下今晚煮咩餸，因為真係好頭痛啦。你可能坐喺度聽個牧師講道都諗下，唉，一陣間買咩好咧咁啊嘛。咁唔該下，你掉低呢個啦。呢個其實唔係最緊急㗎，即係我哋咧就將嗰啲緊急重要嘅咧，其實係擺到錯晒啊。
咁當然有啲人就話啦，喂，唔係牧師嗱，我咧又真係好多嘢做，我又要打機，又要煮飯，我要陪仔女温書，我 OT 搏殺，我要應酬，我要追韓劇，係咪？咁我都知要讀經祈禱噶嘛，咁好簡單，全部擺晒緊急重要咪得咯咁。咁咪死啦，又係主次不分啦，你得24小時啫嘛。所以第一，我哋出現嘅問題就係我哋唔識分乜嘢係主，乜嘢係次，乜嘢要輕，乜嘢要重。你寫翻你一日24小時，你發覺你就唔識分噶啦。你就一定咧，好似呢班以色列民咁啊嚇，timing未到咩 timing 未到啊？未碌完手機，所以未有時間靈修。timing 未到，未得閒祈禱，因為仲喺度追緊韓劇。我哋唔識分。第二種咧，就係可能有啲人都識分嘅，即係你又冇咁愚昧嘅，即係我知道好重要嘅傳福音重要同埋緊急末世啦嘛，係嘛？讀經祈禱都咁又冇咁緊急，所以我哋擺喺咧重要但係唔緊急啦，都啱嘅喎，唔一定係好緊急嘅喎，係嘛？咁咧你擺啱晒位置啦，但係你忽略乜嘢忽略咧？最多人忽略就係頭先我講嘅啦，重要但係未必好緊急。其實靈修祈禱就係一個其中一個啦，重唔重要啊？你哋知重要㗎，但係唔係咧一定就係飯都唔食咁我就做咁係嘛？唔係㗎嘛，係嘛？未必好緊急，但係往往我哋忽略咧就係呢一格啦。我哋將好多屬靈嘅事情我哋知道重要，因為你覺得當下唔緊急，你擺咗喺呢一格，跟住咧你就通常唔做㗎啦。我哋最中意做嗰啲係咩？知唔知啊？咪唔緊急又唔重要嗰啲咯。唔知點解嘅喎，我哋生命咧亂晒龍嘅，所以我哋真係要求主幫助。今日教會嘅復興都係一樣，我好多時同教會我同你哋教會都係好熟啦嚇，因為咧你哋嘅教會嚟緊同我一齊上堂啦，所以頭先我見到我係其中一個學生，係啊，平時原來咁靚女嘅喎。平時佢上台戴口罩嘅，係咪？上嚟獻唱我好感動喎。喺教會復興講緊要重建教會，讓教會進入社區裏邊去做福音工作。呢個係冇一間教會要即係可以推諉。但好多時我發覺，當我去做 coaching 教會嘅同行嘅時候，教會好多時就係主次不分。好多教會同我講，牧師。我哋真係好想進入社區嘅，係啊，不過 timing 未到。我點解 timing 未到啊？咁，我要搞掂啲弟兄姊妹先啊嘛。咁都啱嘅，牧養弟兄姊妹點搞啊？搞掂咯咁。我真係好想問點樣先搞得掂啊？我冇叫你擺低啲弟兄姊妹去做傳福音，你係要同啲弟兄姊妹一齊去傳福音。不過咧，我哋咧有時就係咁啦，我哋咧都同上帝講。timing 未到，時候未到，因為我覺得咁，我哋擺錯晒啲位置，包括我哋嘅生命都係。我哋好多時覺得，我成日都聽㗎啦，退咗休先翻嚟服侍啊嘛，係嘛？因為退休前 timing 未到啊嘛，咁係咪咁咧？如果你從今日嘅經文裏邊睇，其實唔係時候未到，你有時間去旅行，你有時間去做好多嘅嘢。你有時間喺度碌嗰啲15分冇15分鐘啊，15秒嗰啲短劇係咪？但係你冇時間翻嚟咧去服侍多一刻，呢個唔係你冇時間，係你主次不分。所以弟兄姊妹，第一點，我好想咧大家真係認真去思考，正確嘅目標決定咗你時間嘅優先。今日乜嘢係你正確嘅目標咧？係唔係上帝嘅事呢？定係你自己嘅事呢？如果根據神責備所羅巴伯同埋約書亞同百姓，佢哋嘅主次不分，就係將神嘅事擺到最後。今日點解我哋啲格數會擺到亂晒龍？係因為我哋用我哋自己嘅事去決定點樣擺呢啲格數。如果你有一個正確嘅目標，你知道神嘅事先至係你生命最首要嘅，你就知乜嘢係最重要。所以第一個生命嘅反思，我想大家再諗一諗，喺你嘅生命嘅次序裏邊，神係唔係為首呢？第二，喺第二段嘅經文喺5到11節，我叫佢做倒果為因。
我想大家先留意第5到第7節，佢不斷重複咗一個嘅 pattern， 就係你們要省察自己的行為，亦都係今日我嘅講題嘅主旨。你們要省察，其實原文係安置你哋嘅心，即係話你哋要安置好你嘅心。當人嘅心放喺邊度，你嘅心思意念就會擺喺邊度，跟住你嘅行動自然就會跟住你嘅心擺喺邊度嘅方向去跑，啱唔啱啊？所以咧喺經文裏邊咧，亦都有一個咧就係跟住你會睇佢哋奔向邊度嚇。安置個心呢一個係非常之重要嘅。究竟我哋嘅位置擺喺邊度？頭先講，當如果你願意去擺翻啱你嘅心喺邊度，你嘅行為就會喺邊度。行為原文係 in your way， 喺你嘅道路裏邊。首先神要求佢哋先喺5到11節，神咧先要求佢哋注意咧當時佢哋惡劣嘅環境。嗱，我想大家睇下，神係冇否定百姓當時遇到嘅經濟嘅狀況嘅，反而咧指出佢嘅真相，係嘛？頭先主席讀嘅時候，佢哋當下嘅真相係點啊？種得多，收得咧少，吃又吃唔飽，喝又喝唔足，穿又穿唔暖，其實都幾慘嚇。佢哋嘅狀況咧就係收吃喝穿，嗱，呢啲係基本人嘅生活條件，佢哋都唔足夠。神將問題提出嚟，係讓以色列百姓警惕自己錯誤嘅行為。第一，包括咗乜嘢呢？耶路撒冷經濟的確係困難，不過佢哋卻願意喺呢個難處當中依然合理化地去建立自己嘅房屋，卻唔願意建聖殿。另外百姓佢哋喺第9節啊，特別我想俾大家睇第9節呢個字，見唔見到有個各人顧自己嘅房屋啊？呢個顧字原文係奔向嗰個奔啊，即係話百姓咧為咗自己嗱咁惡劣嘅環境都好啦，佢為咗自己嘅居所、自己嘅安樂而奔波勞碌，卻讓上帝嘅殿嘅荒涼。哈該教導百姓，唔該請你哋對準焦點，注意自己嘅處境。就算佢哋為自己嘅房屋終日奔波勞碌，係唔代表佢哋獲得安全同埋保障嘅，因為結果經文都話佢哋係徒勞無功。以色列民因為而家嘅環境同埋經濟，所以唔積極做神所吩咐嘅工。但係呢段經文卻啱啱相反地話俾佢哋聽，其實係因為佢哋忽視咗神嘅吩咐，所以今日帶嚟呢個經濟嘅困局啊！調轉㗎，倒果為因。舊約其實其他先知同樣有咁嘅教導。如果你記得，何西亞先知指出以色列民即使播種，亦都唔能夠收成，就算佢哋收成，都會俾外邦人所吞吃。原因係因為佢哋拜偶像。跟住彌迦先知教導佢話俾佢哋聽，佢哋吃唔飽，撒種又冇收割，原因係因為百姓作惡，受到神嘅懲罰。耶利米先知即宣告佢哋做工冇好處，種嘅麥子會收到荊棘，因為佢哋要接受神嘅憤怒。今日新約同樣有咁嘅教導。喺馬太福音6章33節，大家應該好熟㗎喇呢段經文。請大家讀好嘛？預備起。這些東西都要加給你們了。原文係你需用嘅，佢都俾你。弟兄姊妹，以色列民用咗個結果，哇！而家經濟唔好，啊收又收唔到，係嘛？食又食唔飽，所以咧做藉口，環境唔好，建聖殿未係時候，經濟好啲再諗。但係神卻話俾佢聽：你諗住收得多啊，卻收得少啊！你諗住收到家中咩？我卻吹去啊！點解啊？係因為
佢哋搞錯咗一樣嘢，佢哋唔係先求神嘅國同神嘅義，然後相信佢哋需用嘅上帝都俾。弟兄姊妹，我哋會唔會都犯呢個錯誤？我哋成日都覺得我哋有難處，所以我唔去遵行神嘅旨意。但係我哋冇諗過，原來當我哋願意遵行神嘅旨意嘅時候，呢啲嘅難處都會迎刃而解呢？你有冇諗過係咁呢？如果你冇，咁我想問下呢段經文又點解釋呢？你相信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你需用嘅東西佢都俾你嘛？有時我哋咧背金句係好叻嘅，但係我哋行出嚟就好弱啦。我唔係叫大家唔關心弟兄姊妹嘅難處，但係當我哋知道我哋有難處嘅時候，同時亦都表現咗一樣嘢，究竟我哋覺得難處大啲啊，定係神嘅應許大啲呢？舉兩個例子。我最近咧舊嗰啲唔講啦，呢個都幾新嘅，可能學生聽過。我最近喺上水咧起咗個新嘅中心，咁咧就要請人嚇。咁其中咧有一個婦女咧就其實唔係信咗咗好耐嘅年齡嚇，洗咗禮。咁我見佢咧，哇！平時好勤力翻嚟做義工，因為佢係一個單親媽媽，有2個嘅小朋友，2個都係 SEN 添嘅，仲係。咁咧就翻嚟幫手，好勤力啊！真係日日都見到佢教會啊，搬嘢又做，倒垃圾又做，幫手小朋友湊仔細路又做，接送啲癌症病人又做，義工嚟㗎咋，乜都做。咁咧我就祈禱當中有感動，我就話不如請佢翻嚟啦。橫掂我都因為開咗個新中心，我需要人手，我需要一個咧行政同工或者福音幹事。咁我就問佢，我話我有感動，不如一齊祈禱。咁祈咗個零月，佢就話牧師，我願意啊，我願意翻嚟工作咁。咁跟住咧我就請佢啦，係嘛？即係好平人工請佢嘅啫嚇，即係都可以講埋1萬零蚊嚇，萬頭12000蚊，好似連埋 click clack 請佢。咁臨請佢之前就要填啦，即係都要填，即係啲保險啊嗰啲咁嘅 credit card 嘢咧，就有一份好似 CV 咁好簡單叫佢填。填完之後咧，咁我收咗之後就諗住俾我財務，不過一收我睇到之後，哎呀，點解我哎呀咧就係，咦？佢攞綜援㗎原來之前。嗱，點解我哎呀咧？我望下佢綜援16200喎，係咪哎呀啊？你俾我係咪？即係哎呀死啦咁係咪？咁我就即刻唔敢遞俾我嗰個嘅即係財務部，我就先揾呢個婦女傾。我話喂，你攞綜援㗎？咁佢話係啊，佢好輕言淡聲。佢話係啊，你話請我啊嘛，1月1號開始，我上個月取消咗咯喎咁。我話吓？我話我俾12000蚊你，仲要連埋 MPF 喎。佢話我知啊。咁我就話你2個細路嗱，你要交租。交租都5800幾啊，好似5800幾。咁2個 SEN 有好多訓練啦，即係嘛？即係你又單親，我話12000蚊夠唔夠使㗎？佢夠晒，牧師，教會有飯食，我同啲婆婆食咪得咯。佢真係咁啊！佢話冇問題㗎。哇！我嗰下咧，直頭係即係我都唔知佢講乜嘢。跟住我同佢講，其實你有好大嘅難處，點解你唔同我講啊？其實你真係唔夠使，因為我同佢計完咧，每個月得翻200-300蚊剩，你點夠使啊？我話你明明每個月有3-4千蚊剩，即係有咩依郁？即係你唔明冇？我哋嘅人咧成日都覺得冇錢喺個袋咧，好冇安全感噶嘛，係嘛？不過佢答我都答得幾好笑嚇，我慣咗噶咯喎，即係佢講笑啦，當然我嗰幾千蚊佢身都有嘅。咁我話咁點搞啊？咁佢話點搞啊？你唔係唔請我係嘛？我話唔係。我話但係點解你會應承咧？即係我係好迷惑啊！對我嚟講嚇，第一綜援使唔使做啊？唔使做。我翻我哋嗰度好慘嘅，7/24嘅，即係唔係講即係第一日放假，但係佢哋都翻嚟嘅。咁我點解你咁樣選擇啊？佢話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我需用嘅上帝都俾我。你教嘅牧師。我咧翻到屋企咧，同我老公喊咗好耐，我死都俾少錢人啊！咁我同我嘅即係同教會商量啦，咁當然都要 fair，因為我其他嘅同工都係咁，即係嗰個行政同工。咁但係佢真係好甘心樂意啊！
真係好甘心樂意嚇，即係而家已經過咗試用期，做得非常之好。我喺試用期前同佢傾偈，佢話牧師真嘅，原來上帝話咧真係我需用嘅東西都加俾我。我話我冇加人工俾你啊，點解加俾你啊，大佬？跟住佢話原來咧佢做咗呢幾個月咧，佢仔女乖咗好多。即係佢話俾嗰幾千蚊根本都唔係，即係唔係我想要嘅嘢啊！即係原來上帝先知乜嘢係佢需用。哇！佢啲仔女喺教會執台執凳，真係乖到有一個咧成日打人嘅。最近而家入埋我嘅小六嘅門徒訓練添啊，自己嚟啊！牧師，你係咪有門徒訓練啊？我話係啊，我得唔得啊？咁信咗主咩？而家講啊咁，你講你。哇！佢啲仔女乖到咧，因為佢見到媽媽嘅生命，媽媽以前成日喺屋企喊，翻到而家成日話啊，我今日又陪個癌症病人去邊，我好開心啊！我哋要珍惜生命啊，我哋要祈禱啊！兩個仔女好大嘅轉變，所以弟兄姊妹，我好想大家去從呢個生命去睇下，我哋有冇咁樣嘅信心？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教會一樣。好多時我哋好擔心去做好多嘢。究竟有冇果效啊？要使幾多錢啊？教會剩翻幾多錢啊？搞唔搞得掂啊？咁我哋好多時都係咁，但係我嘅教會嘅經驗，我都成日講噶啦。我11年前蒙召翻到我教會，我教會原本一間中產教會噶嘛，個月都即係叫做收支平衡，仲有少少收入噶嘛。我去咗1年之後咧，全程都係紅色嘅。個月都係負數啊，係嘛？咁我啲執事就開始驚地啦，係嘛？咁啊有一次啊開會，佢話牧師啊點搞啊牧師咁，我話我唔出糧咯最多嗰時我傳道啫，我話唔出糧咯，佢話唔係，即係我話得㗎啦，我都係咁同佢哋講，你做上帝嘅工作咧，上帝唔會虧負我哋，你相唔相信咧？如果我哋信心咁弱咧，即係真係渣到不得了。咁我就話俾你聽咧，而家11年過後啦，我教會咧由嗱當然我哋都好堅持嘅。就係淨係儲3個月嘅人工錢。11年前我哋負數只可以養得起1個同工，我哋而家有12個同工。第二，我哋喺 Covid 嘅時候一次過500萬買一層樓。而家除咗教會7000尺，我有一層500幾尺嘅做 food bank， 我仲租咗4個單位，嚟緊會租埋地鋪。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呢啲錢唔係我哋，係上帝俾我哋去做佢嘅工嘅，你相唔相信咧，弟兄姊妹？所以我好想大家搞清楚，有好多時我哋倒果為因啊，覺得我哋而家咩都唔掂啦，咩都唔得啦，所以咩都做唔到啦。其實係因為你咩都做唔到，所以唔掂啊！你冇做上帝嘅嘢，所以唔掂啊！搞翻清楚。所以今日我好想問大家，你嘅心喺邊？你嘅心喺咪喺教會嘅復興裏邊？你想唔想有一日唔單止坐滿呢個地方？我成日同我啲同工咁祈禱嘅。我哋由60人開始祈禱，連埋細路仔。我哋祈禱要有坐滿堂，結果坐滿咗，我哋要分2堂。我哋嘅堂只可以坐200人，結果我哋而家400幾人崇拜，要分2堂。我哋又冇青少年，我哋冇到係得3個細路。即係有一個係我個仔，仲要佢死都唔翻嚟教會嘅，因為佢話阿媽點翻嚟崇拜，咪點翻嚟團契啫，Do Re Mi咁樣喎。跟住個導師又係你，我唔想見到你係咪？又係 Do Re Mi咁係嘛？即係我係好明嘅，所以佢係佢嘅團契喺佢自己中學嗰個團契長大嘅嚇。即係佢話係我真係唔想見到你啊，一漸都係你咁係嘛？而家我哋有青少年崇拜有幾十人。我哋又冇小學生得幾個，我哋而家淨係兒童80人。我哋又冇錢，去到今日唔係叫做豐足，但係我哋可以支援其他嘅教會。弟兄姊妹，今日你有冇呢個心去擺返啱嘅位置，而相信神嘅供應？最後，行動帶嚟復興，喺12到15節。當哈該宣告神嘅曉諭之後，所羅巴伯、約書亞同埋百姓從先知哈該領受咗神呢一個咁重要嘅一個警醒責備。喺第1章12到15節記載各人嘅回應，
由政治上嘅首領所羅巴伯、宗教上嘅大祭司約書亞帶領群眾重建聖殿。所羅巴伯、約書亞係最高嘅行政領袖，對於重建聖殿其實責無旁貸。嗱，呢一個都提醒我哋作為領袖啊，唔應該嘅去被百姓誤導，亦都唔可以放任百姓去唔聽上帝嘅説話。嗱，呢一個俾我自己作為教牧，或者我呢段嘅宣講，我都喺我自己教會講過，我都提我教會嘅執事，呢一個係非常重要嘅提醒。當哈該宣告神嘅話之後，神就激動眾人嘅心，眾人嘅心就擺翻啱嗰個位置嘅裏邊。嗰個位置係乜嘢啊？敬畏的心啊！頭先講佢哋個心擺錯咗，佢而家擺翻啱啦，擺翻喺神嘅裏邊，帶住敬畏嘅心。唔單止，佢仲悔改回轉並且行動，同心重建聖殿。喺好多嘅時候聽到神嘅教導，我哋被聖靈感動，我哋都會知道悔改。但我好想大家記住，今日你聽完之後，悔改嘅重要唔係淨係悔改，唔係淨係悔，後邊係咩啊？改，一定配合你有一個立志嘅行動，生命有改變。所羅巴伯同埋約書亞甚至百姓睇到呢度，我非常之欣賞，因為佢哋知道自己嘅行為，佢哋立即回轉悔改，而且帶有行動。聽到呢一度，你可能有以下嘅疑問：神要以色列民重建聖殿嘅意義喺邊度？點解咁緊張嘅？上帝喺舊約當中，聖殿係由會幕開始，神帶領以色列人出埃及，喺曠野漂流，喺佢哋每一天不斷嘅前往，帳幕就點啊？會幕係點啊？跟住嘅移動。當以色列民進到迦南地，帳幕就唔再移動啦，就改為固定嘅建築物。帳幕同埋聖殿有一個好重要嘅意義，請大家記住，就係神與人同在。呢個係神同人嘅立約。喺新約，耶穌基督就係上帝嘅同在。正如我一開始俾大家睇嗰節經文。喺舊約裏邊，重建聖殿嘅意義係恢復以神為中心嘅侍奉同埋敬拜，恢復人以神為中心嘅生活，神就與人同在，使神得着榮耀。所以當時以色列民只係專注喺自己嘅事裏邊，把重建聖殿嘅事放低，佢哋失去咗上帝嘅同在。以色列民聽到神嘅教導，知道自己嘅問題主次不分，倒果為因，諸多嘅藉口推搪重建聖殿。而家佢哋悔改，帶住敬畏嘅心，再次嘅嚟到。所以喺第13節非常之重要。第13節清楚講明，耶和華話乜嘢啊？我與你們同在。佢哋重新恢復上帝嘅同在同埋祝福。因此土地乾旱，田產再沒有生產嘅時候，神今次再次應許，我與你哋同在。聖殿同教會最重要嘅係神與我哋同在，我哋同佢立咗約嘅，我哋嘅生命一樣，神與我們同在。我哋有冇嘅去深思呢一份嘅關係，而我哋遵行上帝嘅旨意。喺哈該書最後結果喺6月24日，距離先知宣講有幾多日啊？又揾下睇下有冇瞓着先。第一節係6月初1，而家係咁，即係23天。佢哋重建聖殿。嗱，你諗下，佢聽完教導23天就開始重建聖殿。快定慢？絕對快，仲快得離譜添。點解我咁講呢？因為重建聖殿係需要木材同埋材料㗎。佢哋已經停工咗15年啦。你想像下，又要揾木材，又要清嗰架爛地，但係佢哋23天已經可以開始重新嘅啟動重建聖殿。點解可以咁快速？係因為佢哋帶住敬畏同埋回轉嘅心。
如果應用喺今日教會，我哋教會點樣合神嘅心意呢？教會唔係一座建築物而已，呢座建築物唔係需要有幾宏偉，裏邊嘅活動唔使好多姿多彩，呢個並唔重要。重要嘅係神有冇臨在喺呢一度，係唔係與我哋同在？如果我哋呢座建築物冇真正嘅信仰實踐，冇真正嘅努力傳福音、愛鄰如己、彼此相愛、遵行上帝嘅使命，我哋冇實踐到信仰，只係剩返各樣嘅活動。信徒冇背上自己嘅十字架跟隨主，我哋嘅生活行嘅仲係世界價值觀，我哋嘅心仲喺世界裏邊，為咗嗰份高薪厚職嘅工作、寬敞嘅家居，沉醉於各樣嘅享樂。呢一個敬拜係虛假嘅。信徒失去咗以神為中心嘅生命，冇盡心盡意盡性嘅愛神並且愛鄰如己，呢一切所謂教會嘅活動都係枉然嘅。有時候一間裝修宏偉、冷氣舒服、設備齊全嘅教會，往往成為咗我哋嘅安舒區，成為咗我哋一個信徒嘅俱樂部。好感恩洪恩堂，我睇到你哋嗰個橫額，其實讓我好感動。結連呢個社區將福音遍傳，與人同行，呢個係非常之重要。願主真係帶領你哋繼續喺呢一個洪水橋嘅地方，成為真正嘅燈台。而每一個信徒，無論喺呢一度，喺你嘅家庭，喺你嘅學校，喺你嘅生活，喺你嘅工作場所，你都要成為嗰個光同埋鹽。記住，我哋信徒唔係淨係喺度自嗨四埲牆，喺度哈利路亞，呢個讚美神係重要，但係生命嘅讚美亦都更加重要。最後，我想做一個今日嘅總結。今日你聽到乜嘢呢？你願唔願意調整你整個生活嘅優先秩序，被神差遣，以神為首呢？你願意參與重建聖殿，讓神嘅榮光繼續喺呢一度彰顯嘛？我哋一齊祈禱好嗎？天上嘅爸父，我要獻上感恩。我睇到洪恩堂喺呢個社區，佢哋好願意同嗰啲失喪嘅靈魂，同嗰啲仲喺水深火熱嘅街坊去關愛佢哋，去傳福音。神啊，我哋睇到呢一班嘅以色列民，佢被所羅巴伯、被約書亞所帶領。但係我更加睇到嘅呢一個嘅悔改，唔係淨係領袖，仲有一班百姓。如果淨係靠所羅巴伯同埋約書亞重建聖殿係冇可能。但係神，你嘅説話藉着哈該，你激動每一個人嘅人心。同樣今日洪恩堂要復興，要返上帝嘅啱嘅位置嘅時候，唔係淨係一班執事、有心人或者牧者所做，而係需要每一個弟兄姊妹，佢都願意重建佢嘅優先次序，認罪悔改，返到去你嘅裏邊。你話我哋嘅心喺邊度，我哋嘅財寶就喺邊度。我哋要將我哋嘅心安置返喺我哋嘅使命裏邊。願你大大嘅去復興呢一度，唔單止係復興教會，亦都係復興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嘅心，讓佢哋成為你貴重嘅器皿。以上嘅禱告，奉耶穌嘅名祈禱，阿門。